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好乖仔。我今日要食呢個剝皮糖，我剝過一次啦剝皮。我想大家我都講唔到食咩味好，咁大家幫我揀啦。3、2，揀邊個好咧？3、2、1。好，已經揀好咗啦，我哋就食芒果味啦，魔丸呢嚿糖，哇，我心我隻手係冇得好食，即係有啲芒果味咁樣，不係好好食。芒果皮都好好味，係咯，下次就拍荔枝味啊！好，拜拜。